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好味道、好味道 Maze Delicious 嘅頻道。前幾日10月1號呢，就係國慶，所以好多餐廳都搞7折或者飲食優惠啊。我見呢間連鎖飲食集團呢，都係搞7折優惠，而且嗰日啊仲好多人啊，喺出邊排晒長龍添啊。咁所以我都去排隊試下啦。今次呢，我就係去香港仔嗰間分店。其實每一間分店呢，都有相同嘅飲食優惠。呢一間香港仔分店呢，地方都真係幾大啊，地方都幾乾淨同埋舒適。咁呢一日呢，所有食品呢，都係有7折嘅優惠，但係只限於堂食。我見有啲餐廳呢，就會改咗個餐牌先至提供7折優惠，而呢一間餐廳呢，就冇改到餐牌啦，都係平常咁，所以7折都相對抵啲噶。呢度嘅粉麵呢，主要都係40幾至到70蚊不等，燒味飯就大約68至78蚊左右。基本上所有下午茶餐都係包飲品嘅。呢碟黑椒牛柳炆伊麵加熱奶茶一杯就係59蚊，7折之後呢，就係41個3。我哋就好奇，將啲熱奶茶倒咗落個膠杯度，都真係有一杯噶。呢啲牛柳絲呢，都唔算少，味道都可以，只係炒得唔算好好，鑊氣就唔係幾夠，所以成碟粉麵呢都有啲濕。之前夜晚都嚟過呢度食嘢，佢嘅小菜都係炒到比較濕，冇乜鑊氣。另外雙拼飯就70蚊，可以免費轉瀨粉或者米粉，咁我哋就揀咗瀨粉。雙拼就可以揀燒鵝、叉燒、燒肉、切雞、油雞、分蹄、紅腸，但係燒腩同埋髀類呢，就係除外嘅。而轉冰鎮奶茶呢，就要加3蚊。呢個奶茶呢，味道唔錯，而且佢咁樣冰住呢，就唔會令到啲奶茶變淡啦。雙拼粉再加奶茶就係73蚊，然後7折之後就係51個1。呢個瀨粉呢，都幾好食，幾爽口。我就係見到呢個湯係白色，所以我先至嗌呢一個雙拼瀨粉。呢碗瀨粉都夠熱，而且個湯調味都唔錯。呢個燒鵝同叉燒呢，個叉燒半肥瘦，燒得都唔錯，而且食落甜甜地，有蜜糖味，都幾好食啊。至於燒鵝呢，都唔差，不過佢就唔係嚿嚿都係肉，還可以啦。咁整體嚟講呢，我覺得就1分錢1分貨。雖然呢度啲嘢就唔係好平，都略嫌有啲貴，但係佢個水準呢都可以接受，唔係話太差，但係又唔係好好啦。而且呢度明碼實價，唔會因為係7折而改餐牌，所以你都見到好多人喺度排隊啊。咁今次就講到呢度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呢個頻道，或者想得到更加多抵飲抵食、好玩好食，甚至乎中伏嘅資訊，歡迎你留言、讚好、分享開去，同埋訂閱我呢個頻道。多謝各位支持。